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放無風沙。我入嚟有啲説話想同你講，坐啦。婆婆，唔使勉強稱呼啦。今時今日，我都明白你係咪仲想當我哋係一家人？由你哋第一日踏上花橋。冇錯，就係一個騙局。一開始我就知道東洋佢係咩一回事。你似我手裏面嘅其中一隻棋。佢為呃到你，呃到東洋，到頭來。我呃到所有嘅人，就係呃唔到個天。我籌謀咗咁多事，積咗咁多嘢，為嘅就係為咗保護東耀一個。結果。算啦，婆婆，唔好講啊！我入嚟唔係想得到你嘅原諒，我只係覺得呃咗你咁多嘢，有一件事我唔想再呃你。打準嘅事唔係宋東升嘅主意。由始至終都係我一個人嘅意思，但早之所以咁樣同你講，係想你對宋東升佢死咗條心。當日，但總係勢在必行，即使冇咗宋東升，我一樣會揾第二個男人。所以你唔需要再怪佢，東耀已經唔喺度，我已經唔在乎任何人、任何事。我要講嘅說話已經講完，你歡喜點樣做嘅就點樣做啦。你唔想再留，我都唔會再勉強。我已經勉強咗好多年，我真係覺得好攰啊！
生契闊，與子成緣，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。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睇呢件事啦，忘記佢啦，好唔好？嚇！志君呢咁多年嚟都唔可以忘記，我可以咩？我想一個人靜下，無論你係邊一個，唔該你扯。原來你喺呢個時候咁騷擾我嘅人，就只係得你宋東升一個。飲酒從來唔係嚴老闆用嚟解決問題嘅方法。如果你係想嚟奚落我嘅，我唔會介意。但係唔該你盡快講完你嘅説話，即刻同我躝。親手害死摯愛嗰種感受，我好明白。你咁講算係同情我啊？當日確確實實係因為我小卓只會犯禁受死，呢種苦我應該受，但你唔應該，因為真相並唔係你諗咁樣。你想講咩？嚴大少奶並唔係你害死。我今日響祠堂親眼睇住嚴大少奶點樣中槍，我要好肯定同你講，你冇打中佢。佢係點中槍嘅？嗰槍係佢自己開嘅，或者佢知自己嘅病會連累喬老椅，係佢嘅負累。再咁落去嘅話，就兩個人都甩唔到身。所以佢攞住喬老椅把槍向住自己開咗一槍。你講大話！志君唔會為第二個男人連自己嘅性命都唔要嘅。如果我冇估錯，當日唔係為咗喬老椅，嚴大少奶根本就唔會上山。呢個事實最明白不過，你仲要呃自己呃到幾時？點解你要講呢番說話俾我聽？或者係我賤骨頭啦，我唔希望見到一向惡人嘅嚴老闆一蹶不振，亦都唔希望嚴家鋪冇人再針對我。我怕留喺嚴家鋪嘅日子會悶。志君，呢一首你最中意嘅歌，你記得嘛？東升大哥，春芬，你點會嚟㗎？我揾咗你成晚，係茅大叔帶我嚟嘅。到今時今日，乜你仲想見到我呢個滿口大話嘅人咩？明夫，我揾過你啊！對唔住，春芬。大話唔講都講咗，唔想發生嘅事都已經做咗，呢個對唔住只會係無補於事。我今日嚟係想問清楚你一句，想聽到另一句更加有意義嘅說話。好，你仲想知啲乜嘢啊？
以前嘅事我唔想再知，亦都唔想再問。我只係想知將來嘅路，將來日子係點樣行，點樣過。如果你同我講一句，你肯同我走落去嘅話，我會義無反顧咁跟你走咁遠，走咁遠。但如果你唔肯嘅話，我家春芬從此亦唔會再纏住你送東升。你就答我一句，想定係唔想咯？我同我自己講過，我唔可以再呃你嘅。我想，但係我唔敢。我根本冇本事去擔帶一個人走，因為我走投無路先翻上山，喺人哋面前裝腔作勢，自欺欺人。試問，我連自己路都冇本事揀，仲邊有本事幫你揀你嘅路咧？既然留喺嚴家鋪係我唯一嘅出路，我就要同自己講，我根本冇本事去擔帶你。對唔住，春芬，係我俾錯希望你，或者呢個就係我對你、對我自己講嘅最大嘅大話。東升啊，發生咩事啊？冇事啊，打爛幾個酒樽啫嘛。呢個時候你仲走嚟影酒，聽明光之前，春芬嚟搵過你，我仲以為你哋已經有所決定，係咪邢少奶奶嗰邊嘅安排有阻滯啊？馬大叔啊，一直以嚟你唔係擔心我同佢叔嫂通姦，招人不齒嘅咩？今日我唔同佢離開，唔係應該更加好嘅咩？係，以前我係反對你同春芬嘅事，但係事情已經發展到呢個地步，你哋走又係一條出路啊！你係咪有嘢放唔低啊？你仲猶豫啲乜嘢啊？宋東升，既然你有時間咁早就飲酒，你應該有時間同我出去走一趟。去邊？喬老二走去邊，我哋就追去邊。點啊？冇膽。啲馬蹄人向前面嗰度走咗，睇嚟曹軍長佢哋呢招喬老二嘅蹤跡，追上軒陽溝嗰邊。軒陽溝根本不離馬匹奔跑，喬老二會合同黨唔會行呢一邊，係曹成蠢咗咁多年先上佢當嘅。我哋行呢一邊。如果佢真係會合嘅話，班軍隊趕唔切圍剿佢哋㗎，我哋孤身作戰太危險。唔係越危險嘅事，你會越高興嘅咩？咁多位，東曉點死，大家都一清二楚。我係東曉嘅大哥，亦都係宋族嘅當家。呢件事唔會就咁算。一陣嚴老闆嚟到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以事論事，幫我替東曉攞翻個公道。你哋老闆呢？老闆今日又要事嚟唔到，要大家久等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佢知道大家都好關心宋家長房東曉慘死嘅事，佢同大家都一樣，都係咁傷心難過。東曉係佢親手殺嘅。一句傷心難過就想了事，殺人填命，欠債還錢。嚴少奶奶，你總唔會天真到以為一句説話就可以算數係嘛？宋當家，其實今次所有嘅事都係嗰個馬賊喬老二響大街開槍先，至會發生呢件事。我相信啊，如果唔係嚴老闆當時響度，
哼，呢次死嘅人仲多啊！冇錯啦，意外嘅嘢就係意料之外啊嘛，係嘛？如果事後要再追究嘅，就更加會傷心、傷神、傷和氣。我睇不如就咁算啦。宋當家，講到底，你哋宋家係死咗個東曉，但我哋嚴家何嘗唔係死咗個大少奶？大少奶？乜嚴家大少奶唔係5年前已經俾馬賊捉咗嘅咩？佢幾時翻上山？又唔見老闆提過？定還是係大少奶同喬老姨有咩關係？你哋唔講得咋？其實老闆一早喺省城已經見翻大少奶。嚴老闆知道嚴家鋪嘅規矩，作為一個老闆係應該以身作則，所以一早已經休咗妻。今次大少奶重臨嚴家鋪只係巧合，同馬賊嘅事係完全冇關係。一直以嚟，老闆喺嚴家鋪上對人對事已經犧牲咗好多。雖然今次死嘅係一個冇名分嘅女人，但係咁樣都算係一個舊日嘅親人啦。宋當家，如果你咁樣都要同老闆計較嘅話，我真係無話可說。冤冤相報又何時了呢？曹軍長應承咗老闆，會將呢件事嘅罪魁禍首喬老二緝拿歸案。只要捉到喬老二，咁就算係向你、向我、向嚴家鋪嘅上上下下做一個交代。宋當家，咁你滿意未？宋當家，嚴少奶奶仲有咩想同我講？頭先喺兩族父老面前，你已經贏晒啦。而家係咪仲要逼我親口承認唔關你嚴老闆事，你先至夠暢快？係啱係錯，你我亦心知肚明。我剛才都係逼不得已先至係咁做。喺嚴家鋪上嘅老闆，從來都唔會有錯。要話佢錯，亦即係要佢退落嚟。我係冇辦法為老闆先咁打算嘅啫。嚴少奶奶，聽講你都係讀過洋書，我估唔到呢啲咁嘅歪理會出自你口中。你所講嘅就即係話，為求目的可以不擇手段，殺人放火就可以光明正大。你講得啱，呢確係歪理。不過喺嚴家鋪上，有邊個真係會是非有理、黑白分明？為咗保護一啲事、保護一個人，而去歪曲一啲事、傷害一個人，我做過，你亦做過。做得出呢種事係義無反顧定係畏首畏尾？宋當家，你應該比我覺悟更深。冇錯，我知道我再冇資格去怪人歪曲事實。今時今日，我哋宋家長房亦都冇資格再同人講公道，因為我哋宋家長房最有資格講呢啲說話嘅人已經死咗。喺你屋企入邊冇害過人嘅，除咗你細佬之外，仲有春芬啊！今時今日，佢仲會承認自己係長房嘅人咩？佢會想留低咩？佢唔想，但係你哋會放過佢咩？東曉死咗之後，二娘已經冇軟禁春芬，佢要走幾時都可以。你根本就冇資格再講。睇嚟你緊張啲馬都好緊張，揾唔揾到喬老二？明知有軍隊追截，佢哋唔會咁張揚，叫兄弟喺附近會合嘅。既然路途遙遠，我更加應該好好照顧啲馬。我緊張馬定緊張人緊要咩？老闆揾得我，都貪我唔怕死嘅。冇錯，我係貪你唔怕死。要喺嚴家鋪上揾個心甘命抵，又可以幫子君討回公道嘅，除咗你，我揾唔到第二個。正如尋晚我承羅頂同你講過，我唔係同情你，我真係唔希望見到好好地一個嚴老闆，因為怪錯自己殺人而抬唔起頭。
如果你堅持要大少奶報仇嘅，即證明你心入邊仲未放低嗰個女人，對你呢一世都唔會有幫助。我唔係單單為子君報仇。如果我唔殺喬老二過去嘅一切，我係唔可以忘記。我葉萬禧唔可以俾呢個包袱糾纏一世。大哥，發現打唔到佢，老闆，佢哋人多勢眾，啱幫唔係辦法。估唔到你咁怕死，我又一次睇錯你。我哋應該追蹤佢哋，然之後等機會再通知軍隊圍剿，咁即係順算。追蹤到幾時啊？去到邊度啊？去陝西，去甘肅啊？沿途冇人會幫到你。你就咁耐都唔會成事㗎，老闆你自己心知肚明。只要殺到一個喬老二就夠啦。就算真係俾你殺到喬老二，咁又點啊？成班人攞一網打盡啊！到時咪有第二個喬老二出現，佢哋一樣都上嚴家鋪嗰度作惡，一如我第二個女人佢大少奶咁嘅遭遇。我講嘅對老闆心入邊所諗嘅，殺喬老二機會唔止一個，但老闆條命只得一條。真係肯放你呢個人出嚟，咁即係代表佢唔會反對你同東升一齊離開啦。咁東升知道未啊？你兩個有咩打算啦？錢喺上面嘅嘢，需唔需要幫忙啊？做咩啊，春芬？又發生咩事啊？東升大哥佢話冇諗過為我而走，佢話救我只係為咗補償喎。冇理由，我唔信。補償唔會連條命都唔要咁嚟救你，補償唔會幫你做咁多嘢㗎。明鳳啊，春芬啊，暫時唔好諗咁多啦。你而家要先解決眼前嘅問題。既然你同宋家都已經三口六面講清楚啦，你仲想留喺宋家？我知我唔應該留喺宋家，但係如果我唔留喺嚴家鋪嘅話，我要翻去家家寨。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唔知可以去邊啊！我可以去邊喎？你留喺家家寨就等於冇離開過嚴家鋪。你要留要走，根本就冇人可以幫你決定。但你要知道，此處不留人，自有留人處。路唔係得兩條可以揀嘅咋。我而家就要走，你仲想翻去見佢啊？東曉佢而家啱啱過咗身，而家宋家入邊啲人個個都好亂。我喺呢個時候離開，佢哋一定會惹起好多麻煩噶。春芬啊，你到呢個時候仲掛住佢哋？就算唔係為咗佢哋，東曉佢係唯一一個喺宋家入邊冇呃過我嘅人啊！我想送埋佢最後一程。你爭住咩啊？係你殺死東曉㗎，你因住啊！哎呀，細佬，係啊，邊個叫你兩個咁夜喺度揾細仔掟人啊？對唔住啊，嚴老闆，細路仔唔識事，對唔住啊，走啦走啦！明鳳，萬希啊，做咩翻到嚟就即刻放低匹馬吉慶堂啫？不如翻飲杯。正話佢哋話我殺死東曉，到底係咩事啊？唔係關於嗰日祠堂嘅事。你一早知道，點解你唔同我講？成件事只係意外，流彈冇眼啊！佢哋根本唔應該咁樣怪你。成件事我已經處理妥當。
再過一排，啲人唔會再說三道四噶啦。你走咗2日都攰噶啦，不如翻屋企先再講啦，好唔好？你正話你處理過，你做過啲咩嚟？做咗我嚴少奶奶應該做嘅事。因為你做過嘢，所以佢哋只係咁望我，唔敢出聲，但係個心裏邊就話我係縮頭龜。你係嚴老闆嚟噶嘛？點解你仲要計較人哋嘅心諗緊啲乜嘢啫？你以前都係咁教我噶。我以前唔計較，但係今時今日我唔可以。萬希，當家，嚴老闆嚟咗啊！嚴老闆，嚴老闆，嚴家鋪嘅老闆終於夠膽現身。我今日嚟係想拜一拜東曉。你要做嘅嘢，嚴少奶奶已經幫你做晒啦。嚴老闆，你使唔使喺度惺惺作態？東陽，東曉靈前無謂嘈啦。就係正東曉喺度，我先佢知道呢個嚴家鋪嘅老闆有幾咁縮頭烏龜。之前嘅事，一切都係我意思，唔關老闆事。今次老闆嚟上香，都係出自一番真誠嘅協議啫。嚴老闆呢份協議，我哋係唔會接受。東曉同我都唔歡迎你，請你走。我今日嚟得，我就唔會走。我只係想上住香俾東曉。我責無旁貸，東曉確係死喺我槍下，我一定會負呢個責任。等我捉到啲馬賊，捉到喬老二之後，我呢條命一定會還翻俾你哋宋家。你哋聖賢所講嘅說話，一時一樣，卑鄙無恥，不負責任。你話會還翻條命俾我，呢個我點樣信？宋當家，你說話有個分寸好喎。係咯，嚴老闆都係一番心意啫，淨係上柱香啫，咪俾嚴老闆上柱香咯。係咯。東陽，我話唔准就唔准，有邊位當家？東陽，你就俾嚴老闆上呢一炷香俾東曉。姨娘，宋嚴兩家喺嚴家鋪大大話話百幾年，而家嚴老闆代表嚴家嘅人上炷香俾東曉係禮節，你身為宋族當家要守，亦係規矩。順安，幫老闆點香。好。張房奶奶，我知道事已至此，我嘅說話對你嚟講都唔中聽，但我嚴萬禧絕對冇諗過要逃避罪責，做縮頭龜。我正話講嘅說話一定會有口齒，如今你就節哀順變，對唔住。咁問一句，你呢句對唔住係嚴老闆講嘅，定係嚴萬禧所講？邊個講都好，係嚴萬禧講。我知俾你上香，係因為你係姓嚴嘅當家。我打你一巴，係因為你認你係殺東曉嘅兇手。我唔要你還命，你唔配，你條命唔配得上同我東曉飛。我打你一巴，就當係你還翻俾我東曉嘅。你姓嚴嘅，同我冇湯冇險，生死各不相關。呢度係宋家，呢度係我仔嘅地方，我哋唔歡迎你，你同我扯。我一直跟住喬老姨佢哋，直至去到成風嶺河套一帶就冇咗佢哋嘅蹤影。但我相信佢哋應該冇過到河，所以佢哋嘅賊巢應該就喺附近。我都冇叫你跟落去，你做乜咁落力咧？呢班馬賊曾經傷害過我關心嘅人，在公在私，我都應該咁做。
就算你覺得我向你邀功都好啦，消息查到嘅就係咁多。老闆點樣打算，就由翻老闆自己點樣決定。老闆，我翻到嚟，只知發生咁多事，你叫我可以點打算？仲有支槍，我幫你執翻。我都好攰啊，有咩嘅遲啲先講。我翻出去先啦，老闆。萬希啊，咁我送佢出去啊。嚴少奶奶唔使送啦，我自己出嚟得啦。不你好趕時間咩？我仲諗住有啲説話想同你講添。如果嚴少奶奶想講我同春芬之間嘅關係，我諗不必啦。要講嘅，我同春芬已經講晒。如果嚴少奶奶想幫好姊妹出頭，要怪我嘅，你即管怪啊，我冇説話講。乜你覺得會為春芬出頭，想執到你咩？我知嚴少奶奶同春芬感情深厚，但我哋之間嘅關係，只怕再糾纏落去，對我哋任何一個都冇好處。反正都係冇水關係一場啫，就當我自私，就當我怕死。請嚴少奶奶放過我。為咗春芬，我固之然會放過你；為咗萬希，我更加唔會由得你安安樂樂咁喺度立足。嚴少奶奶，我哋講嚟講去，都只不過係講緊昔日我同春芬之間嘅關係，又何必扯到老闆頭上？你唔需要喺我面前掩飾。你對春芬究竟係咪你口中講到咁冇所謂？你估我唔知？我一個人要為佢犧牲，就等於2年前你喺天燈台上面一樣。2年之後，既然你又肯連條命都唔要咁嚟救春芬，我就偏唔信你對春芬係無情無義。所以我好肯定你係真心喜歡春芬。而一個男人要去拒絕佢真心喜歡嘅人，原因只有一個，就係佢有更加重要嘅事情要去做。你拒絕春芬同佢一齊離開嚴家鋪，而又要留喺度不斷咁接近老闆，目的係邊一個？你估我睇唔出？嚴少奶奶，你諗得太多啦！如果我要加害嚴老闆嘅，我早就有咁嘅機會。而家我留喺嚴家鋪，即係想落地生根，過啲安穩嘅日子啫。我唔理你，承認又好，唔承認又好，總之我就奉勸你一句：你以後做嘅嘢就即管做，我唔會阻，但你過到我嘅關至好。你要記住，一個女人為咗佢嘅男人可以好厲害，所以你得罪我會比得罪嚴老闆收場嚟得仲要慘。我要同你講嘅嘢已經講晒，唔送啦，東升少爺。估唔到，只係得寥寥幾人嚟送東曉一程。點解啲人咁無情？大家口就話白頭人唔好送黑頭，但其實佢哋就係怕咗嚴萬希。講到尾就係一個惡字，我就唔信一個惡字，就可以顛倒是非，指鹿為馬。東陽，你唔好咁衝動。我知，而家宋家得翻個男丁，東曉死咗。仲有好多問題都未解決。嗰晚春芬已經咁嚟揾你，你仲要拒絕佢，你有冇良心㗎？佢中意我係佢嘅事，根本同我無關。我冇責任要帶佢走㗎。咁你即係話你冇中意過佢啦？咁點解你去3番4次，命都唔要去救佢？我救佢，因為佢係你老婆，係我大嫂。你唔會因為咁樣而將佢推俾我。點解你到而家仲諗住自己嘅良心去呃佢，去呃自己？你冇唔記得，當日同春芬打咗嗰個係你啊！當日打腫嘅事，我都只不過係為咗幫你啫。幫你隱瞞生唔到仔嘅事實，係義娘俾錢我咁做。所以由始至終，
我都冇諗過要對呢個女人負啲咩責任。我一心諗住成全你哋，過嚟叫你帶佢走。你哋同我講啲咁嘅説話？春芬係你老婆啊！點解人照顧佢嗰個係你唔係我啊？你明知我同佢只不過一對有名無實嘅夫妻，咁又點啊？我講過㗎，呢啲係你同佢之間嘅關係，根本同我無關。傻唔識！我估唔到你原來係一個咁嘅人。呢啲錢你收咗佢啦，春芬。大姐，點解你俾咁多錢我啊？東曉都已經入土為安，你都總算送埋佢最後一程。我知你冇打算再留喺我哋宋家，而我哋都自問冇資格再留你喺度。呢啲錢你當係我哋欠你嘅又好，當係一份心意都好，你攞住佢離開嚴家鋪。我知道呢啲錢可能唔夠。不過自從婆婆將個家呢盤數交咗俾我哋打理之後，我先知道我哋宋家長房並唔係外邊人所想嘅咁風光。咁啦，如果你仲係嫌少嘅，我可以將我啲私記都拎埋出嚟。大姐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不過呢啲錢你都係收翻佢啦。我打點好自己啲嘢咧，我會走噶啦。係我勸春芬走嘅。乜你覺得佢唔應該走咩？你自己都心知肚明，佢繼續留喺度，大家仲可以點相處？既然大家心裏邊有條刺，勉強留喺度做咩意思？大家坦坦白白唔好咩？大總以為東升想同佢一齊，所以春芬我唔敢留。而家東升佢始亂終棄，如果我哋要佢離開嘅，佢去得邊啊？東曉死咗，姓嚴嘅反而仲盛氣凌人，而我哋自己姓宋嘅又一個二個落井下石。你作為當家，又事事俾人掣肘。你與其去為春芬嘅打算，你不如為下自己打算咪仲好？除非你想留春芬喺度，係一心想再為佢打種，早日為長房去添丁，人前又係攞翻個彩啫。我根本就冇咁諗過。你留春芬喺度，我都唔係咁嘅意思。唔通你以為就算我係想咁做，今日個春芬佢會就範咩？佢要走，佢應該走，一切係必然。我哋無謂再拗落去。就算係婆婆，我相信佢都一樣會贊成我決定。二娘喺呢個時候，佢先唔會咁諗啊！好啊，既然你咁樣講，一切就睇婆婆嘅意思。如果婆婆佢都唔介意嘅，我都冇説話好講。好啊，我而家就去問二娘，一切就由佢嚟決定。二娘，東陽啊，關於春芬嘅事，我想同你商量下，可唔可以入嚟啊？我怕二娘佢真係會做出啲傻事，一日揾唔到佢都唔會安心嘅。大家再辛苦多一陣。唔得，你要當家，有人喺井邊揾到大家條絲巾啊！二娘，二娘。幫手！點啊，宋當家？二娘喺下邊。都唔知長房奶奶成晚去咗邊度？有一笪地方，唔知你哋有冇揾過啦？二娘，東陽，你成晚都喺度啊？東曉怕黑，所以我喺度陪住佢。你哋都嚟拜東曉啊？你成晚唔見咗，大家都好關心你，怕你有事。要大家擔心，真係好對唔住。我冇事，燒埋啲嘢俾東曉，我就跟東陽翻去噶啦。好，夠爽快。
嗰日我同你提過上契嘅事，依家飲到呢一杯就當成事，以後你同我就以父子相稱。你哋上契幾時講㗎？毛大叔係同我講笑啫。講笑？邊個話㗎？飯碗肉即可面，但係真情真意在心。我毛肚同你講過上契在上契，總之我係義父。以後我希望我呢個義父所講嘅嘢喺你心目中有啲分量。毛大叔，我知當日我同東陽嘅說話，你聽清楚晒。一個無情無義嘅人，仲邊度值得毛大叔你去上契？仲邊度值得毛大叔你為我嘅去留而擔心嘅？你係講緊乜嘢啊？所謂無情無義，你呃得到宋當家，呃唔到我嘅。我仍然同你講嗰句話，以後嘅路喺直喺彎，我哋一家三口一齊行，一齊籌謀。至於咩報仇唔報仇，又何苦呢？呢番說話聽得太多次啦。係，我留喺嚴家鋪係有自己嘅打算，但係毛大叔由第一日開始，你清楚知道我呢個決定㗎啦。點解到咗呢個時候，你先至嚟阻我啫？葉萬希喺你心目中嘅恨係人性，所以一直以來，我只期望你可以有放開嘅一日。但係真係估唔到，你為咗呢個仇，寧願兄弟反目，棄愛忘情。人去到呢一步，就算冇到呢個仇，你又可以剩低啲乜嘢呢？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與情路，不能定結局。